我諗去到我哋嘅 HKM 嗰個第六條啦，喂呢條有啲唔肯定，點解咧？因為佢話佢四個數咧就話整數啫，就冇話正整數。咁我唔知佢可唔可以負數噶。咁我如果講咗負數先啦，如果負數就好簡單嘅，你就攞個極端啲咯，你當 W 係-205啊，其他全部都係負一嚟嘅，OK，即係負一咁樣。咁其實四個加埋應該就係最少噶啦，咁你好快就揾到答案咧，就係-208咯。啊，不過我唔知佢真係咁樣啦，定係點樣啦？OK，你話如果唔可以負數嘅話咧，咁我諗正數咯。嗱，正數嘅話咧，咁我就將佢做呢個質因數連乘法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除一除先。嗱，205試下除五先啦。如果除五嘅話咧，205啊除五咧就561嚟嘅。跟住試下除三先啦，除三187，再除11啦。啊，OK。咁啊，好快就分解到咧，佢就係3乘5乘11再乘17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嗰個最小值咧，如果係正數咧，咁應該就係一個四個加埋嘅，係啦。話明質數啊嘛，質數其實應該就最細嗰幾個噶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36。咁究竟佢係咪可以負數咧？嗱，真係唔知，係啦。咁我相信，哦，我唔知係咪打錯咗啦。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可以負數嘅話咧，咁其實呢條題目都出得幾簡單咯，係嘛？好，咁啊呢條完啦，呢條 HKMO 第六條嚟嘅。